呢單嘢咧，好多美國人咧，佢嗰個道德佢接受唔到，佢接受唔到佢哋嘅總統去玩弄一啲咧細路女，喺呢啲係接受唔到嘅嘢嚟嘅嚇。嗱，白華人得喎，華川粉覺得冇問題嘅，強姦即係強勢咯，佢哋中意強人啊嘛，拜強人啊嘛，強姦都係強啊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華川粉同埋白川粉即係白 MAGA 咧係有根本性嘅區別，就係咧白嘅 MAGA 咧都仲有道德底線。嗱，愛普斯坦呢件事咧，令到好多白人反台嘅，佢哋覺得你唔係我哋嘅總統，係嘛？我哋唔要一個聯同嘅總統啊！呢個道德係絕對佢第一個底線嚟嘅，其他乜都唔好講。你玩細路女，你做咩都冇用。你話俾佢聽，上帝派你落嚟玩細路女嘅咩？你係上帝派你嚟玩定係耶穌啊？定係你一定要玩你先會可以救到美國呢？你可唔可以解釋得到呢？嗱，華川粉冇問題。但係白嘅 MAGA 唔得，佢哋接受唔到，所以咧喺道德方面咧，佢哋始終都仲係有嘅，係有底線嘅。